有成17000個港澳學生喺廣州呢度讀書喎，點解呢？係因為我覺得廣州都係一樣講粵語啦，咁我一翻嚟呢邊讀書有一個親切感，容易去適應呢一個環境。咁香港其實成個環境比較逼狹啲啦，再加埋即係身邊啲 friend 都係識晒嘅，想嚟到一個更加大嘅環境。香港700萬人，廣州1800萬人啊嘛。係啊，其實都係想揾一個同自己文化相近嘅一個城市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飲茶啊，食腸粉啦。有咩美食係廣州有香港冇嘅？你覺得？即係廣州或者特別好食嘅？豬雜粥咯。點解大量香港人嚟內地消費呢？好多香港人可能會翻到內地去山姆或者整美甲，呢啲都係非常之常見嘅。即係我身邊嘅香港同學啊，都係因為平靚正。呢個現象喺澳門係好普遍嘅，過關10零分鐘就到啦。佢哋都會仲去買餸咯。我哋澳門有出現，即係我哋而家通關可以唔使帶身份證同埋通行證，會方便好多。留喺內地嘅話呢，你對你嘅工資嗰個人工嘅預期係幾多啊？其實如果對比起香港，梗係冇香港咁多啦。但係整體嘅生活節奏會更加好咯，住到食到就 OK 咯。計起生活所需嘅呢啲錢咧，可能一個月都要至少8000到1萬咯。我覺得識講粵語對於你哋融入學校同埋廣州嘅環境有冇幫助呢？講粵語係非常之幫到我哋日常生活嘅。譬如話咧，我哋成班人出去食嘢，食啲大排檔咁樣，同老闆喺度談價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話老細，不如平少少啊咁樣。跟住佢就你識講廣東話，好啦，咁平少少俾你啦，小朋友妹妹仔咁樣。其實我都有做一啲，譬如話老人家探訪嘅一啲服務啊。咁而家廣州其實好多老人家都係未識講普通話，粵語其實係可以好好咁表達到我哋嘅意思啦，同埋老人家都會開心，會願意去同我哋講廣東話嘅。咁佢哋就會覺得我哋好親切感，好友好，又好開心咁樣同我哋傾偈。哦，你做好多社工㗎？因為我喺香港就係喺地區同埋社團都有做去服務，同埋我覺得係好充實嘅，幫助人哋。